啱先睇咗一本書，咁佢就係講話，而家其實有好多人都好謙虛啦。咁因為上一輩教落嚟嘅教育觀念啦，咁譬如阿爸阿媽亦都會講俾你聽，做人咧唔可以太慌忙啊，你要謙虛一啲，唔好俾人哋知道你太叻，太叻嘅話出頭嘅話咧，吃虧就係自己啦。跟住，而我其實喺我嘅生活，即係我過往嘅經驗入邊咧，我係冇咩聽到阿爸話叫我謙虛啲都有嘅。係咯，都冇咩嘅，因為我本身已經係一個比較自卑嘅人，即係都唔覺得自己有啲咩係好過人，所以我都揾唔到有啲咩優點咯。即係如果有個人就問我你有咩優點啊？其實我一時三刻我係諗唔到出嚟嘅。跟住就係透過睇呢本書啦，咁我就啱先睇咗一章啦，佢就係話要呢本書咧，就係主要嘅講法咧，就係話我哋要好好咁謙虛，係又唔可以過度謙虛，但係自豪又唔好過度自豪。我哋要識得拿捏，點樣去拿捏呢個尺咧？就係要去愛自己，要去多啲去肯定自己。譬如自己諗下有邊啲方面啦，係做得比人好嘅，或者好似你睇下我個樣，其實我唔算話我特別差。你睇下譬如我嘅面啊、牙齒啊、眼啊呢啲，其實你可以讚，你可以肯定自己咯。即係佢話呢本書嘅作者話咧，自信唔係同人比較出嚟嘅，自信係從自己發現出嚟嘅，同埋你識得欣賞自己咯。即係通俗嘅意思，再通俗啲嘅意思嚟講咧，就係話你同自己熟唔熟？即係好似個 friend 咁，你同個 friend 好熟，咁你自自然然會知道佢有啲咩特徵，有啲咩特點。咁如果我同我自己熟嘅話，咁我當然我都知道我嘅優點係咩啦。咁作者就提出就話只要你去接受自己，做得比人哋，即係接受自己做得唔錯嘅能力，亦都接受自己可能有方面做得唔係咁好嘅，全盤接受之後，你就對住塊鏡就睇住自己就講你啲牙好靚啊，你笑起身好靚啊，咁樣，或者你煮嘢食都唔錯喎，或者你都幾勤力喎，每日都會睇書增值自己，即係多啲俾自己肯定，咁樣就會慢慢提升自信，自自然然。當你有咗自信啦，你個杯水滿到溢出嚟啦，你呢個自信咧係自自然然散發出去俾人感受得到。所以呢本書其實我嘅目的就係睇表達力，但係表達力其實佢講得好完全咯，好完全。雖然佢係喺前邊嗰章節未講到後邊，我好期待後邊嘅內容係點，因為佢呢本書頭一章咧，我睇到嘅咧就係首先唔好講話口才嗰方面啦，就係睇我哋衣着打扮，我哋嘅表情啊、神態啊呢啲咧係俾人哋睇到你第一印象係好重要嘅一個元素。喺結交朋友或者係開口講嘢之前咧，譬如你個樣都幾開心嘅喎，
唔會毫無表情咁樣嘅喎。咁人哋都想多啲接近你，想認識下你嘅。同埋儀表嘅，即係同埋衣着方面啦，咁都可以睇得出嗰個人係對自己嘅打扮有冇要求，或者佢嘅風格係偏向啲咩？可能佢着得比較時髦嘅，可能佢關注嗰方面嘅嘢會多啲。所以呢本書我係圖書館借翻嚟嘅，我就睇咗前邊幾章啦，我都收益良多。雖然我講唔出大部分睇過嘅內容，但係我可以再睇多一次，之後再複述翻。好似啱先佢講到嘅 point 咧，主要係唔好太謙虛，你要揾到自己嘅自信。首先你要識得去認識自己，去發掘自己嘅優點，然後對住塊鏡每日去重複。一開始可能覺得有啲奇怪，但係你講多咗，你講出嚟嘅嘢嘅信念就會強咗，會更加有力量。所以每講嘢之前啦，都笑一笑，咁樣露牙出嚟都笑一笑，俾人哋感覺有親切感。唔好成日唔係啊咁樣。今日學到嘅嘢其實係我今日睇到兩本書我都好鍾意，還鍾意用喺生活上，還用喺生活上。咁我希望就係將呢本書上嘅一啲對我有幫助嘅點，我可以盡量係用喺我生活上，帶俾我更有呢個改善我而家嘅問題咯。我嘅問題就係心理啦、自卑，同埋覺得自己嗰個儲備量唔夠，知識儲備唔夠，導致表達能力唔好。其實唔係嘅，咁多啲表達咯，多啲用呢個相機，多啲講出嚟。有咩唔明，我都知道自己，我會 mark 低嘅。mark 低咗之後咧，就輸入去揾你講唔出嘅啲 point，咁自自然然就會時間就會證明一切嘅啦。雖然過去好多年都係冇講嘢，亦都冇俾自己講嘢嘅機會，但係我由而家開始，我都會去注重翻呢方面嘅修行。好，今日就講到呢度，多謝。